我超推薦一定要買呢個人手一支。如果見到呢啲咧，我就唔會買啦。你係一開咧，你就覺得好臭咯，即係臭到嘔啊，係用嘔嚟形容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又嚟到 Pick Channel 啊。今次開箱呢幾樣拼多多嘅化妝品，每樣都唔使港紙10蚊。講真，呢個價錢喺香港連 sample 都未必買到。如果你成日見到拼多多啲化妝品真係好平，唔買好似對唔住自己咁樣，但係又驚買咗對唔住自己塊面喎，咁呢條片就真係啱晒你啦。因為今條片我自己都好想試下，究竟啲咁平嘅化妝品，我買咗係執到寶啊，定係買咗係會後悔呢？今次除咗開箱呢幾樣拼多多嘅化妝品之外呢，我仲會開箱2樣拼多多嘅家居小擺設嘅。同埋我會講一啲咧喺拼多多買呢啲正版護膚品啊、化妝品嘅一啲必要嘅心得，尤其係邊啲鋪頭係信得過，或者邊啲字眼你睇到要停一停諗一諗嘅咧。今日我呢個裝咧都係用咗呢堆拼多多每樣唔使10蚊嘅化妝品。咁嗰堆嘢咧就喺呢度啦。咁咧我會逐樣同大家介紹邊啲值得買，邊啲唔使買，幾蚊都唔好嘥。第一樣咧，我最推薦嘅咧就係一個胭脂液。我有啲後悔咧，我淨係買咗一個色咯，就係呢隻胭脂液。咁咧佢嚟到呢個實物咧係咁樣嘅，咁我就買咗呢個係02號色嘅，佢就係一個膨脹色嚟嘅，係呢個喺度海綿頭啊。咁我上一上係手背俾大家睇下，佢係好軟腍腍，同埋亮針針咁樣噶。你睇到個色咧係好淺噶。嗱，首先咧我就會咁樣拍幾下啦，跟住咧你可以攞個掃咧去 band 開佢。但重點係咧，佢可以疊加，即係如果你覺得嗰個色係唔夠咧，你寧願疊加好過一次過好多，咁就變咗馬騮屎忽㗎啦。你有臉頰凹陷啊，即係可能有淚溝咧，你用呢啲咧去做一個膨脹色咧係好靚咯，同埋佢冇怪味啊，好佢嗰個味係幾香同埋幾舒服㗎。咁所以呢個胭脂咧，我覺得係好值得推薦嘅。不過咧，佢一支嘅份量咧，你感覺到咧佢就唔會好多嘅。所以呢個胭脂咧，我絕對會包色喎，因為佢真係好便宜又真係幾好用咯。咁另外咧，第2樣推薦係乜嘢咧？係呢個陰影筆啊！咁咧今日咧我都用咗呢個陰影筆咧去做一個陰影嘅。咁佢一支咧又係好似6蚊，兩支加埋咧係12蚊嘅。咁我買2支咧就2支唔同嘅色嘅，一支咧就係比較冷色係，另外一支咧就比較暖色係嘅，好似唇膏咁樣咧轉出嚟嘅。咁畫上手，佢係好滑㗎。呢個咧我覺得新手咧都可以買嘅，因為咧佢唔係話超上色㗎咋，同埋佢推開咗之後咧佢嘅色咧係會自然好多嘅。一個就係比較冷色啦，一個就係暖色嘅。咁譬如我會揾個掃咧再 band 開佢嘅。你見到我隔咗一陣咧，再 band 開佢咧，佢都係好自然，唔會話搽上去咧，隔一陣 band 唔開啦，同埋咧佢唔會變咗阿梅咯。如果你係新手啊，唔係好識畫呢啲陰影，但係你又唔想去投資太多錢落一啲太貴嘅品牌度咧，咁呢個幾蚊買嚟叫做練習下玩下咧，我覺得真係 OK 嘅。咁第3樣推薦係咩咧？就係呢支臥蠶筆啊！佢哋好明顯連嗰啲字咧都有學咗呢一個品牌韓國呢一個 Too Cool for School 嗰支臥蠶筆啊。其實 Too Cool for School 嗰支得50-60蚊左右啦，咁但係呢支係仲平咯，就係幾蚊咯。咁你見到咧，連個字都一樣啊，係連即係呢個正版嘅黑色字，跟住假嗰個就係白色字啦。咁但係咧畫上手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分別嘅。呢個咧係 Too Cool for School 嗰一個啦，呢個咧就係拼多多嗰個啦。嗱，雖然顏色係唔同嘅，因為 Too Cool for School 嗰隻咧係鉛筆咁嘅質感，即係你要刨嘅，咁佢就比較絕實啲皮膚多啲咧。而拼多多呢個咧就係纖手啲嘅，咁其實各有各好咯。同埋咧佢都有一個好處就係佢係唔使刨嘅，佢係轉出嚟，係可以袋一支喺手袋度，可以隨時補臥蠶嗰個位咯。即係幾蚊，其實你買幾支，每一個袋擺一支都唔過分咯。尾二嗰樣咧，我覺得呢樣嘢咧就係又係可買可不買，叫做 eye shadow 啦，又係幾蚊啦，即係一睇只係平嘢咯。咁佢有呢3個色嘅，咁呢3個色咧，其實今日嘅眼妝咧，我都係用咗呢個化嘅。咁我用咗呢個做底色啦，跟住用咗呢個咧去做，即係令個輪廓再加深啲咧。跟住呢個係閃粉咯，其實佢唔係好上色嘅，佢嘅質感咧係好似海綿咁樣嘅。佢好似韓國嗰啲 eyeshadow 咁咧，係唔係話太上色嘅？我係疊加好多層咧，先有少少顏色嘅。咁咁啱我自己都中意韓妝，我都唔中意話搽 smoky eyes，咁我就覺得 OK 咯，太自然啦，真係冇咩睇咯。我覺得係唔係好值得買，即係可能幾蚊我都未必會買咯。大陸嗰啲人拼多多推介呢盒嘢咧，我覺得係你可以 skip 咯。呢個光影膏，佢就話一個遮瑕、一個光影、一個陰影膏咁嘅嘢咧，
哇好臭啊！哇我而家聞到咧，我都想嘔咯。初時咧我就係覺得會唔會因為我搽喺個鼻度，咁我就聞到佢啲味啊，即係自己係咪太敏感啊？但係最尾翻歐咗咧唔係咯，因為我之後我聞呢一個胭脂液咧冇呢個味啦，即係頭先我介紹嗰啲咧都冇乜味嘅。不過咧你係一開咧你就覺得好臭咯，即係臭到嘔啊，係用嘔嚟形容。頭先咧我都間粗連夾硬用一用咧，我將呢個顏色咧用喺下巴度咧，即係諗住打亮個下巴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啦。其實佢嘅顏色係 OK 嘅，用嚟打亮咧係不錯嘅，但係真係好臭咯，即係臭到我係覺得搽咗落去咧，我係會生粒粒咯，所以我呢盒嘢咧，我講完我係會掉咗去咯，呢盒嘢係真係唔使買。另外咧，開箱兩件嘅小家品咧，我就買咗呢一個裝飾燈啦，就係呢一盞。嗱，其實佢嚟到咧係好靚嘅，大家見到真係咁靚嘅，大家真係見到啲相咧都係好靚嘅，但係我買咗翻嚟咧，其實係唔着嘅咯。同埋即係提大家，如果買呢啲燈咧，大家真係喺拼多多買咧，就唔好買啲太貴嘅，因為呢一盞咧只係40蚊度嘅啫。佢唔着咧就要我退貨先肯退款嘅。拼多多退貨係勁煩嘅，所以最尾我就冇退啦。拼多多咧就話俾翻20蚊我啦。咁呢個咧唯有咧我就擺喺公司當係一個着唔到燈嘅裝飾咯。我睇片咧又燒着咗買呢個香薰啦，咁跟住擺喺公司嘅。咁因為咧我係要拎翻去公司，咁所以咧我就未拆，而家就同大家一齊拆。哇！佢係咩喎？都幾精緻，包得幾好喎。咁我聞下個味啊，我就買咗呢個烏木啊，我聞落都幾舒服。OK 嘅 OK 嘅呢個味，同埋佢呢個價錢咧，呢個包裝咧不錯，即係擺翻公司扮型都 OK 啊。即係佢上邊咧仲有個木嘅，即係你除咗個你可以咁樣擺落去，都幾靚。幾廿蚊，我覺得呢個可以買喎，呢個值得買喎。嗱，如果咧你真係買一啲大牌嘅化妝品咧，有幾個字眼咧，你係需要留意嘅。第一咧，佢有冇呢個黑金色寫住官方旗艦或者係品牌嘅小金牌？如果你見到有呢一啲字眼咧，其實你就可以放心去買嘅。如果寫住品牌咧，就唔代表佢係 MAC 嘅旗艦店，佢係屬於 MAC 嘅，只不過係官方正式授權咗俾佢嘅啫。而佢係一個品牌嘅保證，真貨嘅保證嘅。尤其是咧，你 click 到入去咧，你見到有啲字眼就係100% 正品保障啦，跟住你又會見到價1賠10啊，呢一類嘅字眼咧，其實你就可以比較放心去購買嘅。呢啲都係比較有信譽嘅。如果你仲想有多重嘅認證咧，你可以再睇一個位，就係嗱，你 click 去拼多多，你 click 到去嗰個鋪頭嘅首頁啦，你可以撳保障。咁保障下邊咧，你見到佢嗰個鋪頭名啦，鋪頭名下邊咧會寫住店鋪資質嘅，咁佢就會喺隔離寫住以上傳經營執照。咁以上傳咧，你就可以 click 入去睇佢嘅執照，咁你就要驗證啦，跟住咧佢就會俾你睇嗰個執照噶啦。每一間都唔同嘅，有啲係真係冇㗎，有啲係冇嗰個執照嘅。咁同埋下邊咧，佢有一個品質服務嘅簡介嘅，譬如頭先所講價1賠10啊，7天無理由退款啊，48小時發貨啊，退貨包運費啊，呢一啲咧都係佢正品保障嘅必要事項嚟嘅。咁如果你見到晒有齊咁多嘢咧，咁你買到正品嘅機會率咧就相對會提高㗎啦。大家都需要留意咧，尤其是係化妝品咧，啲色號咧係唔齊嘅，或者啲顏色都係偏白嘅。如果你係健康膚色嗰啲咧，如果你去買粉底咧，就真係未必可以揀到顏色啦。另外咧就係你見到呢啲係真咧，咁點樣分邊啲係假咧？例如咧，你見到全球購呢3個字，同埋咧你見到嗰個叫做小編推薦，咁呢兩個咧就唔代表佢一定係假貨。咁但係咧，如果見到呢啲咧，我就唔會買啦。我自己唔買啫，咁我唔會阻止人哋去買嘅。咁我亦都唔係覺得嗰啲一定係假貨，但我就會買頭先我所講有上傳到營業執照啊，有黑金色嘅品牌名嗰啲咯。補充翻先，我前面講嗰啲技巧呢，其實全部都只係提高你買到正品嘅機會嘅啫，真係唔係100% 保證嘅。如果你一定要喺拼多多買到正品，就一定要揀翻嗰啲喺品牌名旁邊清楚寫住官方旗艦呢4個字。至於頭先所講其他黑標、品牌標、100%正品、價1賠10呢一類字眼呢，都只可以做參考嘅啫。因為網上都有其他人講過，就算有晒呢啲標籤，照樣都會買到假貨。而你之後真係去驗去申訴嘅時候呢，其實個過程都幾麻煩。仲有一個位呢，我覺得好重要嘅，就係如果你買咗件貨之後，發覺要多人先成團嘅話呢，我就覺得件貨係真貨嘅機會率呢，再會高多少少嘅。因為對商家嚟講，佢要一次過買多幾件先出貨，先比較有機會賺到錢。照邏輯咁睇，賣真貨嘅空間又會再大咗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呢啲只係提高你買到正品嘅機會啫，唔係一定保證嘅。所以如果俾咗我呢，我都未必夠膽喺拼多多買正裝 sample 啊、試用裝、旅行裝呢啲都仲 OK 嘅。而如果係嗰啲官方旗艦店呢，其實你都可以同淘寶比較完先再買。咁最尾啦，我呢嚟緊呢下一段片呢，就搞啲新意思。
我就想同大家開箱一間喺深圳嘅高級水療店。之前睇小紅書咧，我都好想去試啦，但係佢只係喺上海同杭州有嘅啫。佢裏邊咧嘅化妝品咧係用藍咩啦、Chanel 啦、Dior 啦，跟住嗰件睡衣咧係要幾千蚊啦。然之後咧用嗰啲嘢好高級啊，個環境又好靚啦，跟住鋪飛咧係有人攞埋俾你啊，嗰啲蟹腳人搣埋俾你啊咁啊。深圳咧呢一間咧就係開咗1個月都唔夠，喺度揾1平1去試下。咁好多謝大家用寶貴嘅時間嚟睇我呢條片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